今年就K2 升 K3，平日都係乖乖做功課啊，但係咧英文就唔係好讀到嘅，佢唔去嘗試讀嗰個字啦。有時好簡單嘅字咧，好似可能2日前你教咗佢啊 cut 咁樣啦，跟住佢再見到咧，佢就會避嘅。佢唔想去嘗試讀咁樣咯，但係我去嘗試去引導佢話：咦，呢個係之前你係讀咗俾啲音佢咧，佢又好似又識啦，要引導佢，但係好快又唔記得咗啦。中文字都係睇咗就好慢嘅，跟住你要不斷每日都係重複住俾嗰個字去睇，過2日又會突然之間又唔記得咗。Science 中意 observe 嘅，佢其實係比較慢嘅。譬如平日啲同學仔啊答問題啊，好多時候都睇人哋點答，冇信心嘅佢就唔做嘅，但係有信心嘅佢會越做越好嘅，唔可以太耐咯。佢個 focus 都係15 much depends， 睇下嗰啲嘢有冇興趣。好神奇啊！係冇佢由嗰啲包生都未讀到，跟住而家讀到字咯。咁短時間係可以做到，同埋我睇到佢係對自己有信心，佢覺得自己讀到啊。同埋我見到佢覺得自己讀到，跟住佢一路挑戰啲難啲嘅字啦。得係佢又學到方得同埋自信心咯，我見到佢係好開心，同佢去做呢件事嘅時候，佢係唔抗拒嘅，我覺得呢個係好大分別。可以，絕對可以，我覺得好容易，我自己都明啦。同埋嗰個 concept 係好得意嘅，佢你每次話翻俾佢聽媽媽，咁佢就知道啦，即刻揾到個字，跟住然後跟翻嗰個 system， 所以我見佢每一次都係用同樣嘅方式去做，我覺得對佢嚟講係好好啊，呢個 really easy for yourself. Yes. 5. You think you're in the middle? Yeah. Okay. And the system was easy for you to grasp. 我需要 prepare 啲字啦，啲 cards 啦，跟住我覺得係成個過程反而係要留意個小朋友個反應，係啦。呢樣嘢係冇得 prepare， 不過係要一路練習翻嚟嘅。我估唔到佢會揀 difficult 嘅，俾佢揀字嘅時候。difficult。同埋佢會自己去 correct himself。因為我哋一向都係佢讀唔到，跟住我就提佢，下一次又唔記得咁樣。但係呢一次佢自己提佢自己啦，唔係我提佢啦。OK。我今日我冇預計係會學得咁快嘅，我都以為係好難，自己都以為好難。點知我見到佢係好快已經 pick up 到，跟住就好快又可以去下一個 step。我覺得成件事係好快，因為我初頭我係預計，我以為今日淨係會學到花生啊，跟住我估唔到係完全唔係我想象到嘅嘢，但係真係好簡單嘅。佢學嘅同時，其實我都學咗嘅，係啊，我自己都學咗點樣去到 blend 啲字。因為如果我冇咁樣學，其實我有時我未必識解釋俾佢聽點樣去讀個字，我淨係識讀個字俾佢聽咯。但係我而家識話俾佢聽點解呢個字咁樣讀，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呢樣嘢佢係日後佢唔係淨係讀咗呢個字，佢可以遇到任何嘅字，佢都用翻同一個 system 去 blend 呢個字，佢係會讀到所有嘅字㗎。最緊要係即係我又學識咗，佢又學識咗，佢唔會再驚咯，變咗。